感恩魔法100日挑戰第6日。今日我嘅目標係要創造空間。我好感恩，我好健康，我好活潑，我好有創意，我好有活力，好有耐性，好有韌性，好溫柔，好體貼，好細心，好願意進步。我好感謝阿姐起身同我拍片。謝謝你同埋拍片，好感恩啊，好凍，好凍啊，好搞笑，好開心，好瞓覺，好瞓覺，好似媽咪，好似媽咪。我感恩媽咪同我一樣咁搞笑。跌咗，我好感謝我老公同我一齊湊仔，好感謝我嘅媽媽同我一齊湊仔，好感謝我嘅朋友同我一齊湊仔，好感謝我嘅老師同學生都同我一齊湊仔。感恩魔法，生活得越嚟越開心，越嚟